好啦，到副歌啦，聽下先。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，是錯永不對，真永是真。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，是錯永不對，真永是真。引入咗命理觀，勸人知命以安神。呢句咧係成首歌嘅真理之處，流言係冇辦法改變到事實嘅，真實嘅存在係唔會因為外界嘅扭曲而改變啊！嗱，睇一幅圖先啦，貧、錯、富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俗世凡塵紅塵嘅嘢啫。你睇下啲水幾咁清，有座山喺度，你睇下泛起咗漣漪，真永是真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真相係瞞唔到人嘅。道家印證，莊子秋水裏邊提到：天下之水，莫大於海，此其自為也。明白咗真永是真，就獲得咗心理嘅底氣。時間係最好嘅過濾器，天道昭昭，唔使急於一時嘅自證㗎，自然就會俾出答案。所以俾人誤會咗唔緊要，等到真相浮出水面啦，一切就會煙消雲散㗎啦。下一句聽下啦。任你怎説安守我本分，個任字咧就展現咗極大嘅包容同埋不屑。本分咧即係自己嘅核心價值同埋初衷。對於張國榮，即係將啲歌唱好同埋將啲戲演好；而對於大眾咧，對於我哋所有嘅香港人咧，就係過好自己嘅生活就夠㗎啦。好啦，最終極嘅歌詞。始終相信沉默是金。呢首金曲嘅全曲嘅靈魂所在呢，沉默唔係懦弱，而係一種主動嘅選擇，係一種唔降格以求嘅驕傲，亦都係積蓄生命力量嘅終極勇氣。老子《道德經》第41章提到：大音希聲，大象無形。第56章亦都提到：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。當世人加以喧囂爭奪話語權嘅時候，許冠傑